大家有冇見到我要咁樣喎？咁鬼鼠做乜嘢咧？大家有冇發覺咧？睇啲官方新聞上咧，係硬係有啲部分佢係 skip 咗冇影到咧，就係嗱，我唔係話呢部全世界最勁嘅量產三氣缸引擎嘅低轉係差啊！呢部車嘅動態咧十分奇怪。如果真係講呢個 driving 嘅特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呢個世界上真係絕無僅有。你揸過就知道，唔係 hot hatch 嚟嘅佢。今次我哋試 GR Yaris，好多傳媒咧都係不停讚呢部車，講到佢神一樣，好勁嘅。但我哋想做魔鬼，就係我哋今次坐喺度專數佢啲不是，搞事我哋講佢啲衰嘢。係，不過在此之前咧，點解我哋會借到架 GR Yaris 出嚟咧？就係上次我同 Edmond 試車就話好想試呢架車，一路都未試。我最近有部 GR Yaris 喎。啊係喎，但我哋都冇試過。係啊，真係冇試過。真係慘。有呢架車嘅朋友，麻煩你獻下身好唔好？借俾我哋試下。係啦。咁就有一個好好嘅觀眾啦，或者讀者，咁佢就會主動聯絡我哋話，我有部 GR Yaris 喎，咁佢就願意借俾我哋試，仲陪足我哋一日添喎。我哋魔鬼嚟噶嘛，梗係要陪足我哋搞咁耐啦。由朝搞到晚啦，所以多謝晒呢位車主啊！好啦，魔鬼1號出動。嗱，我而家轉緊彎，我發覺咧呢架車嘅軚盤咧，有時要扭超過90度啊！佢呢個 steering ratio 咧唔係好進取嘅。我就當佢呢個係你唔中意嘅地方。係一陣可能 Edmond 會有其他見解，我哋唔好理佢。跟住到我咯喎。另一樣呢架車咧，價錢喺香港買啊，出埋牌差唔多70萬嘅喎。不過記住啊，因為佢係水貨車，其實佢喺歐洲或者日本咧就唔係咁貴嘅。日本賣緊400零萬 yen， 對比翻其實同架 STI 差唔多價錢。所以如果代理入嘅話咧，我估係賣50萬送啲嘅啫。貴咗咩？貴咗俾咗好多稅個政府咯。到我講咯喎，我繼續講揸車啲嘢。好啊。我發覺喺我個頭咧，大家有冇見到我要咁樣喎？咁鬼鼠做乜嘢咧？呢個中央倒後鏡咧安好低喎，就變咗好似一條客縫咁樣先望到中間呢個位啊！好，到我車廂就膠嗰啲啦，即係我而家真金白銀攞70萬出嚟咧，車籠你就冇乜特別嘢好睇噶啦。咁但係普遍用緊嘅質地都係豐田車仔嘢啊，好衰我哋咁所謂嘅車。我最中意咁樣駕駛篇就係司機位咧坐得有啲高嘅，感覺就係有啲狹窄啊個車廂。都冇辦法，因為可能娃哩車咧，始終佢係要坐得高先可以望得遠啊。係呢個啱嘅。我繼續講個車廂，冇位擺嘢嘅大佬。呢度個窿啦，一個 USB 咁大把，插電插咗去之後咧，冷氣口呢度有個兜仔嘅，你可以擺上去。但係呢個兜仔咧就好似潮退咁淺啊，所以都會周圍射嚟射去嗰啲嘢。咁其他就冇位擺嘢，有2個杯架仔咯，係冇中央手袖，冇㗎。又到我咯噃。啊係啊。大家有冇發覺咧？睇啲官方新聞上咧，係硬係有啲部分佢係 skip 咗冇影到咧，就係後座同埋尾箱。頭先我試過揭開尾箱睇，感覺上唔係好差，但係望真啲咧，我覺得係2個 hand carry 嘅篋咧，都未必都放得到入去嘅。數字上100幾 lit 啊！嚇咁少啊？係啊 ，Smart 都200幾 lit 啦。行李都唔緊要，行李有行李嘅辛苦。人嘅方面，你唔好以為你有4人家庭買呢個車冇死梗啊！呢個係2+2啊，超級2+2啊，因為後邊咧室位 OK， 但係車呢邊係咗真係後座頂頭咯。就要個人線前坐咯，線前坐變咗室位又近乎0喎。所以真係唔好諗住長時間載人，後座冇冷氣呢樣嘢係算啦，車仔一定㗎啦。算啦，到我咯喎，我今次講啲揸車嘢咯喎。我覺得個腳踏咧，油門同 brake 個 pedal 比較細咗少少，而中間個 gap 又闊咗少少，唔係好大問題。但係咧，若然可以做翻密少少，又或者其中一個 pedal 闊翻啲咧，會就腳啲嘅。你講開個 pedal，我想講個油門喎，個反應唔係好快啊！意思即係你突然間出彎啊，佢要等一等咧，先至個轉速上到 pick up 到嘅。3缸再加埋細 CC 就都冇辦法嘅，都係咁噶啦。係咪到我啦？係啊，軚盤嗰個力度啊，即係個重量同佢嗰個反作用嗰個拉力咧，好平淡啊，慢快好似都係得咁重嘅啫。好清晰嘅 road message 又唔係嘅，唔知係咪 Rally 車需要嘅一樣嘢咧？即係太清晰係咪搞唔掂咧？
其實我哋剛才講嗰啲唔係好中意啊，叫做有啲缺陷嘅地方咧，都因應一個條件嘅，就係呢架車咧，佢唔係一般嘅街車，佢要參加 WRC 嘅 homologation 啊嘛，所以咧喺一啲設計上或者 setting 上係同我哋平時試開嘅所謂高性能車嘅街車係唔同嘅。係有啲人可能會話，咁好多 AMG 啊、乜嘢 M 啊，咁佢都有賽車版啦。咁但係我想講，一架街車變成一架賽車，同埋一架 WRC 變翻架街車，嗰個 convert 啊係好唔同嘅。因為一架街車轉成一架賽車，佢梗係照顧個街車先㗎啦。咁所以好多嘢都係好文明嘅。咁但係你由一架 WRC 行一個 gravel 行爛地一架車，轉翻咗一個民用車咧，就唔係咁簡單。一開頭極端化噶啦，唔通你整走晒啲極端化嘅，變翻一個平庸嘅車咩？好貴噶嘛，成件事就唔同咯。戴翻個頭盔先，其實我哋擺到明就係上嚟搞事噶啦。正常試車嘅，我哋再 pass 俾 Edmond，等佢睇下有冇揾到啲天使嘅優點出嚟嘅。講真啦，頭先我試咗，我幾中意架車嘅，我都係喎。阿安同姚子浩就喺度猛咁挑剔啲缺點啦。而家我就真係試車呢部世界知名嘅 GR Yaris 有幾勁。揸完呢部 GR Yaris 咧，哇！令我反思好多嘢。呢部車一出，差唔多全世界嘅汽車媒體都讚到不得了嘅。就算香港未有行貨嚟，水貨都好似賣到唔少嘅，價錢仲幾貴添。但係大家都將個焦點集中咗喺，哇嚇！水貨賣到成60-70萬喎，Toyota 喎，Yaris 喎，使唔使啊？我唔係同你討論呢啲錢嘅問題。揸完呢架 GR Yaris，佢係因為 homologation 嘅 WRC 而做出嚟嘅。我哋差唔多忘記咗，其實 WRC 嘅車係真係另外一種嘢嚟嘅。WRC 嘅原理就係你要用個動態去幫你轉彎嘅。我講緊嘅動態唔係話，揈一揈個尾，掉一掉，咁咪叫型咯，唔係呢種嘅，而係好多路面你係靠去 sliding 去側滑，令個輪胎去攞更多嘅 grip， 而令到架車可以再有力咁啊飆出個彎嗰度。一般嘅 circuit 係理論上係唔需要咁做，你個線位行得啱，最好條胎係唔應該咁樣 spin 法、咁樣 sliding 法嘅。但係揸呢架咧，佢係有呢種 WRC 嘅特性，就係佢連埋個 vehicle dynamics， 成個 body movement 就一齊轉彎嘅。佢同而家市面上好多車都好唔同，譬如差唔多匹數 Golf R 啊、Megane RS 啊、Civic Type R 啊。如果你係揸慣頭先嗰幾部車，揸落呢部咧，你會覺得好怪嘅感覺。第一就係佢個坐姿真係比較高嘅，有啲嘅講法就話，因為 Rally 真係要睇得遠啲。咁事實上 Rally 嘅賽車張凳就真係唔係好低嘅。第二就係個 engine 嘅 tuning 啦。無論係勁到400幾匹嘅 A40S， 好多人讚嘅 Civic Type R， 佢哋嘅 engine 就算點 tune 都係會兼顧好多低至中轉嗰種扭力。嗱，我唔係話呢副全世界最勁嘅量產三氣缸引擎嘅低轉係差啊，唔係咁嘅意思啊，而係當你真係踩到高轉嘅時候，你發覺個世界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呢架車你踩到5000、6000，哇！嗰種嘭一聲衝出嚟嗰種效果，加埋聲音，雖然佢有啲聲音係喺喇叭度出，仲有就算你踩到去紅區，佢唔會 cut 你油嘅，佢係頂住嘅咋。就算佢頂住都唔係頂到你頂心頂肺嗰種嘅，你知道你踩過紅區嘅，但係佢唔會話喂老友你好收手咯，唔係呢種嚟嘅，佢都係話喂過啦，你想用仲可以 keep 喺我度，當然我建議大家唔應該咁樣啦啊！喂，點解會咁 tune 法㗎？點解咁 tune法？如果落得場，咪知道點解咁 tune法咯。就係用呢啲 engine range 啊嘛，4000幾至6000之間，你自己攞自己嘅本事出嚟搞掂佢啦。其實引擎工程師係一個魔術師嚟㗎嘛，
佢諗住架車想有邊種嘅表現，佢就 tune 邊種嘅嘢出嚟。呢架車由頭到尾話就話 homologation， 其實做呢架車嗰批工程師，包括背後左右佢嘅車手啊、豐田章男啊，成班就係、喂，我要部好好玩，就係、好似賽車嘅嘢喎，根本就係咁 tune 法。所以揸呢架車係3個盤，有時候譬如3000零4000轉個 pick up 有少少覺得，哇！如果你個油門嘅反應可以再快啲就冇得頂。但係當你過咗嘅時候，哇！嗰個別有洞天嘅感覺真係太開心啦！呢部車。呢部車嘅動態咧十分奇怪。首先佢有 body roll 嘅，一般好勁嘅街車都盡量係減少個 body roll 為主嘅。其實大部分個懸掛有幾硬就撐幾硬，唔係話工程師想咁啊，而係好多人覺得咁樣就為之穩，為之咬得住啊。但係 Rally 唔需要咁嘅 ，Rally 就係要個 body movement 俾 signal 個車手去做下一步嘅動作，而呢種 signal 係相當重要嘅對一個 Rally 車手。所以你會覺得點解佢會 roll 嘅咧？點解好似有少少撐唔住咧？呢套懸掛而家呢個 set up 咧，好老實真係冇得頂。如果你買呢部車，真係唔好搞佢，越搞越旺。我覺得你嗱，如果慢車揸嘅時候，特別喺凹凹凸凸嗰啲市區路，你會覺得架車咦跳跳地啊！冇辦法嘅啦，因為佢個軸距真係好短嘅。但係真係當你快嘅時候，尤其是喺大霧山落山嗰段嘅頭一段去到英雄嶺之前，大部分所謂好勁嘅 road car 咧，喺嗰段個避震機係好難應付嘅，因為又密嘅跳動，又有好大嘅凹凸，咁樣。我哋通常試車都會覺得要特別小心嘅，但係呢架真係唔使點理嘅，好得人驚。反而你係速度一嚟到嘅時候，佢個懸掛受某種壓力之後，其實佢嗰個寬容度會變得越嚟越大添，即係可以應付嘅路面係越嚟越多。凹凸啦，咪凹凸咯，佢咁就過咗啦。亦都係因為揸 Rally 其實真係有需要懸掛要喐 ，body 要 roll， 令到個車手做一啲 sliding 去攞更大嘅 grip。所以懸掛唔係好似一般 road car hot hatch 嗰種 setting， 盡量 set 得硬啲，等個懸掛撐到個轆，最能夠接觸到路面，攞最大嘅 grip 去做嘢。當然呢架都做到嘅，但係佢又多咗少少呢種。如果我哋唔知道佢個背景係嚟自 WRC homologation， 你會覺得啊有時有啲奇怪喎，點解200幾匹嘅車個懸掛會有咁明顯嘅 roll 咧？其實係根本係有需要嘅。仲有佢而家呢一套名為 GR4 嘅4驅，其實係一個 full time 嘅 4-wheel drive 嚟嘅，所以長時間4個轆都有力嘅。不過問題你揀邊個 mode 就有唔同嘅比例。咁點解唔用 variable 咧？咪又係嗰種諗法咯。我跑 Rally 我根本就係4個轆係長時間都需要動力嘅。喺大霧山呢種路，老實講係咪真係好必須4驅咧？又唔一定嘅。270匹、280匹係咪真係好需要4驅咧？其實都唔一定嘅。不過既然呢部 GR Yaris 係講到明 WRC homologation， 咁冇可能冇4驅㗎係嘛？做俾你都靴佢啦，啱唔啱啊？而佢呢度4驅咧，某程度上係會影響咗個動力嘅輸出嘅，因為佢真係分咗力去後邊㗎嘛。譬如你揸頭轆個 hot hatch 咧，你可能覺得某啲直路去湧出去嘅時候咧，呢架車好似未夠嗰啲咁湧喎。嗱，但係我話俾你聽啊，呢架車都相當慢㗎。但係當你去到嗰啲彎嘅時候，其實你就知道佢個美妙嘅地方唔係用幾多匹、用幾多速度去令你盲目咗，佢係用啲動態令你覺得，哇！原來揸車係可以有一個仙境咁嘅地方㗎喎。問題你自己揸唔揸到佢出嚟嘅啫喎。如果你用佢嘅 Sport Mode， 個尾轆係70，頭轆係30，佢唔係個尾轆幫手去令你入彎更加快。當然，佢實際嘅效果都有嘅，即係你用咗 normal 同 sport 咧，你就即刻會知道你每入一個彎嘅動作咧，好似 sharp 咗嘅喎。佢呢套嘅4驅，當後轆個 power 係多嘅時候，甚至50-50嘅時候，係其實係俾第二種嘅揸法嚟。就算你用 normal， 其實佢本身入彎都好快，你咁短嘅車，咁細嘅車，點會動作唔敏捷咧？係咪？
落咗車之後，成個幾鐘都仲喺度諗緊一件事，就係頭先我某幾個彎有啲乜嘢嘅可能性呢？引擎本身就已經有唔同嘅力量喺唔同嘅轉數嘅時候，有好明顯嘅差別。咁另外波瓦棍波當然要你自己去掌握，用邊個波瓦去轉某一個彎做某個動作。四驅嘅模式有唔同嘅動力分佈，亦都可以改變成個喺彎上邊嘅動態。你諗下，淨係呢3個元素就已經令到你有好多唔同嘅組合你可以選用。咁所以我覺得好奇怪就係，以往我揸好多譬如真係幾百匹嘅車，揸完一身汗好興奮啊，好開心啊，但係唔會好似呢架咁要我諗好多嘢啊，我應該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呢？因為呢架車喺彎裏邊嘅動態實在太清楚啦。Body roll traction 到個 ESP 出手，ESP 值得講一講。ESP 嘅出手咧，唔係普通街車嗰種 ESP 嚟嘅。佢就算出咗，你咪有鬼得去斬咯。佢唔係好干擾你噶，一樣有 power 噶。當你壓落個彎嗰度，呢個用2波係 OK 嘅，3波又得唔得？又得嘅喎。3波個尾又再發多啲嘅時候，你會感覺到佢一路發嘅時候，個車體嘅動態咧，同你嘅心意咧係結得好實嘅。呢樣嘢好古怪，就唔係而家好多車到某啲情況之下咧，你係覺得架車幫咗你嘅。呢架唔係，其實你想去做啲咩嘢咧，佢都會做，但係佢會慢慢話俾你聽點樣啊？而家點樣啊？而家點樣啊？好清楚啊！一個快彎壓落去，咦個車身側，跟住個尾轆有 power， 我再俾啲油去推返出去嘅時候，原來係可以咁線性同咁有 detail 喎裏邊。呢部 GR Yaris 咧係真係令我大開眼界，我冇諗過一間車廠仲要係豐田。啲豐田好似好耐冇做跑車，即係上次阿 Supra 我哋都覺得係好車嚟嘅，但係爭減啲味道咯。嗱，再之前嘅86，我係覺得非常好嘅車嚟嘅，因為豐田係好知道自己係做緊啲乜嘢。我唔係同你鬥 power 鬥乜嘢，我係俾翻啲揸車嘅感覺你，我係俾翻一啲你哋形容為 JDM 嗰啲所謂跑車元素你。呢架又係咁 single-minded 嘅，即係我而家要 homologation 做一部真係可以去跑 rally 嘅車，你唔需要世界冠軍先揸得掂嘅。買呢部，你一樣可以感受到 rally 車嘅 setting 都可以係好有樂趣，而係好特別。當呢部車出現嘅時候咧，即係因為水貨嘅關係啦，真係賣出嚟60-70萬嘅。咁網上邊有啲人，好多人有啲即係網上邊真係好離譜嘅時候，真係60-70萬買部 Yaris 270匹，有冇搞錯啊？如果真係講呢個 driving 嘅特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呢個世界上真係絕無僅有，可能將來都係只此一家。豐田用咁多心機研究呢部車應該係點樣做出嚟嘅時候，呢啲唔係一啲 marketing 嘅 tools 嚟嘅，唔係一啲 marketing 嘅口號嚟嘅。你真係揸過，你發覺哇，真係好唔同嘅一啲嘢嚟嘅。而呢種嘢，你話佢係咪值70萬定60萬？唔係咁衡量嘅。你揸過就知道。唔係 hot hatch 嚟嘅佢。如果你要 hot hatch，你覺得呢部係，我諗你揾錯咗。呢部係真係擠咗好多 rally 嘅經驗落去，賽車嘅技術落去，賽車嘅 concept 落去，而做出一部你連揸喺街你都可以不斷可以令架車跑得越嚟越好。只要你自己肯俾心機去思考同磨練自己嘅技術，呢架車係可以有好多種嘅可能性嘅揸法嘅，好得意。